佢第一次參加中國聲音歌唱比賽，識得佢嘅係佢唱嗰個歡顏嗰時，我就已經係好中意佢，一路都會佢唱咩歌我都會聽㗎啦，佢所有嘅歌我都有聽過晒，係啊，同埋喺我舊年做一個隻腰骨嘅手術嗰時咧，咁我出嚟咧個人咧就係好唔舒服啦，好唔清醒嘅時候咧，我個女就俾部手機我都係一路聽住周深唱嘅歌，然後我就係可以瞓下覺咯，佢都係一路陪住我，係啊，過咗我最痛苦最難過嘅時期啦，所以我個願望就希望可以見到佢啦。我今次咧我就想話，我同個女講，我話如果我買到飛睇下周深就好啦。咁因為咧之前我係以為冇乜機會啊，因為我自己個人住喺度，我要一個人搭飛機嚟咁樣，我個女就話陪我個女婿就馬上幫我揾票啦，買票啦，揾酒店啦，買埋機票啦，即係3日之內就搞掂晒咯。哇！我年紀大啦嘛，79歲啦，咁有咩機會再睇多幾次啫？咁你想唔想講下琴日你係俾人點歌嘅時候嘅心情啊？係啊，係咪真係我好突然啦！我真係我咁發夢都估唔到啊！我一睇到我個女都係啊，佢經常會喺個電視嗰度咧，咁跟住原來我哋俾周深揀到做訪問啦，咁樣，咁我真係都唔知講啲乜嘢啊！我隻耳仔又聽唔清楚佢問我啲乜嘢。你講得好好啊！咁你有冇啲咩嘢仲想同多深講啊？我其實我真係好仰慕佢，即係佢個人品啦、品德啦、歌藝啦、唱功啦，佢好努力啦，佢自己為咗自己個理想去追夢，係付出好多咯。所以我覺得佢都係年青人嘅榜樣咯。加油！加油！我祝周深巡迴演唱順利完成，係啦。你一直唱，我哋一直聽。